各位兄弟姊妹晚安，歡迎大家，我哋都係繼續認識啲初期教會點樣行，點樣個初期教會都係為耶穌基督不斷作見證，無論係迫害幾多，係斥責佢哋幾多，佢哋都係繼續分享。今日咧，我哋都係見到其中一段咧，就係第一次係被拉去到大會堂前邊，就要喺嗰度作見證。一陣間都會聽到伯多祿同埋若望佢哋嘅説話。我哋開始咧，我哋都係祈禱，就開始一首歌咧。我哋都上一次咧，我哋都係今次都係繼續上一次嘅主題咧。都用同一嘅題集嘅歌，就不再有憂慮，不再有害怕。請大家起立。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上主天主，我哋感謝你，賜俾我哋呢一段時間，能夠聆聽你嘅説話。求你都係幫我哋透過呢個説話，我哋都能夠多認識你，多認識初期教會點樣行。向佢哋學習點樣不斷為你作見證，將你嘅説話、你嘅真道同大家分享。我哋今晚開始祈禱咧，我哋用一首聖詠。一首聖詠咧有幾句説話咧，都一陣間都同嗰段福音有關係。點樣咧？就都係天主嘅説話咧，佢嘅能力去堅固我哋，都為跟住佢，為佢作見證。我哋咧就係祈禱，可以分開兩個部分咧，就同我喺呢度開始第一段咧，之後都係拍裏邊咧，就係我嘅左邊，右邊就係回應。高天，盡天主的光榮，
穹蒼宣揚他手的化工，日與日侃侃而談，夜與夜知識相傳。不是言也不是言，人聽不到的語言。他們的聲音傳遍普世，他們的語言達於地極。天主在天為太陽設置了遺像，他活像新郎一樣走出了洞房，又像壯士一樣欣然就到賓房。天井出現，往天那邊旋轉，沒有一物可以避免他的熱焰。上主的法律是完善的，能暢快人靈。上主的約章是忠誠的，能開啟愚蒙。上主的規誡是正直的，能悅樂心情。上主的命令是光明的，能燭照眼睛。上主的訓誨是純潔的，永遠常存。上主的判斷是真實的，無不公允。比黃金，比極純的黃金更可愛戀，比蜂蜜，比蜂巢的流汁更要甘甜。你僕人須留心這一切，盡全力遵守這一切，但誰能認出自己的一切過犯？求你赦免我未察覺到的罪愆，更求你使你僕人免於自負。求你不要讓驕傲把我佔有，如此我將成為完人，重大罪惡免污我身。上主的我的磐石，我的救主，願我口中的話並願我心中的思慮，常在你前蒙受悅納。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起初如何，今日亦然，直到永遠。阿們。我哋為聆聽天主嘅説話之前呢，都係求聖神降臨。恭讀宗徒大事錄。他們看到伯多祿和若望的膽量，並曉得他們是沒有讀過書的平常人，就十分驚訝。他們既認出他們是同耶穌在一起的，又看見那治好了的人同他們一起站着，都無言可對。遂命他們暫且離開公議會，彼此商議說：對這些人，我們可以作什麼呢？因為
他們確實顯了一個明顯的奇蹟，凡耶路撒冷的居民都知道了，他們也不能否認。但是為叫這事不再在民間傳播，我們當恐嚇他們，叫他們不可再因這名字向任何人發言。誰叫了他們來，嚴令他們絕對不可再因耶穌的名發言施教。伯多祿和若望卻回答說：聽從你們而不聽從天主，是在天主前是否合理？你們評斷吧。因為我們不得不說我們所見所聞的事。議員們為了百姓的緣故，找不到藉口來處罰他們，就把他們恐嚇一番，予以釋放了。因為眾人都為所發生的事光榮天主。原來那因奇蹟治好了的人已有40多歲了。上主的話，感謝天主。清楚。我哋咧而家去到第4章，我哋都唔係講咁多係關於以前咧，淨係講就係第3章開始咧，就係提醒大家就伯多祿咧，同埋都係若望都一齊上到聖殿嘅時候，一個晏晝3點，就都見到一個瘸子坐喺度。所以咧就係當時一個對話咧，就希望得到啲錢但係咧佢話我咧都係金銀都冇但係咧我所有嘅一齊同你分享，係因耶穌嘅名請你起立所以佢好開心就起立進入聖殿跳下跳舞咧，就同佢哋一齊祈禱大家都見到呢一件事咧，哇咁特別咧，就都好多人都嚟所以都係伯多祿喺大家面前都係解釋點解都發生呢一件事，係因為都係耶穌基督又死又復活啦，賜俾我哋個能力去復翻個生命個醫治呢個瘸子。好，但係呢一件事咧，就都係好快，都係令到好多人都係聖殿裏邊咧，有啲開始有啲問題啦所以咧就係司祭長啦所有嘅司祭們同埋都係經師所有高級嘅人都要即刻要處理啦所以咧都係伯多祿同埋若望都要審問佢哋啦，就審判佢哋啦同埋咧就係上一次都係見到伯多祿佢係點樣答最後一句説話咧就伯多祿嘅作證咧都話在天下人間沒有賜下別的名字使我們賴以得救的。所以咧就係佢都好明顯都話淨係耶穌基督我哋都係能夠得救所以咧就係繼續咧而家係同個會議到公議會公議會都係一齊都係討論啦，就係審判佢啦，就睇大啦。就個審判嘅時候咧，猶太人都係第一次佢拉佢咧，都唔可以淨係懲罰佢
嗰次序咧第一次咧就都嫌賴佢都冇講啦，或者冇做呢一件事咧。第二次咧，如果再有跌到咧，佢哋都有先至有懲罰啊，所以都係第一次呢個係第一次比拉，我哋都會見到第二次咧就係有少少唔同嘅方法去處理伯多祿同埋若望啦。呢個係第5章中間，我哋都會見到今次咧係第一次咧，就係見到咧，就喺呢度咧都係差唔多個環境咧俾我哋都睇到咧，就係點我都係上好多嘅相咧，就睇一睇咧，都係差唔多咁樣一個半圈就嗰度有坐埋嗰啲有高級嘅人咧，一陣間都會再提醒大家邊啲呢高級嘅人咧，就係中間有企嗰啲被審判個人啦甚至咧而家咧仲我都見到暫時咧，我哋都係上一次都見到2個宗徒伯多祿同埋若望，一陣間咧都會見到有另外一個人出現好，所以咧就呢個圖咧就會帶領我哋都係深入呢個經文。所以你開始咧有呢一段咧就都同他們咧再提醒嘅咧，頭先就係講啦，係公會議啦，就係一陣間第15節咧就都會講好清楚呢個名稱啦。但係咧就都係第5同埋第6節咧就話俾你知係邊一班人就喺度。其實咧係嗰度有所有係以色列，有帶領者啦，有使領者啦，有長老啦，有司祭咧，都有啲司祭咧，同埋都可能係嗰度有啲名稱咧，係裏邊以色列特別係耶路撒冷啦，可能有位啦，或者有錢咧，或者都係坐喺度。係審判當時重要嘅事所以都係伯多祿同埋若望係佢哋中間。佢哋咧第一件事咧，聽到伯多祿咧啱啱都係12節咧都話係淨係有一個名字我哋能夠賴他而得救嘅話咁強咧，就都會留意佢哋膽量喺邊度呢個膽量咧？其實咧第一件事咧就到個膽量咧就都話啱啱第8節咧就係伯多祿在開口嘅時候咧，佢都係首先就充滿聖神我哋咧就都會見到咧耶穌都有講咧你哋咧就會聖神都會帶領你哋講嘢啦，一陣間都有一段福音啦但係呢個膽量咧。就其實咧就啱啱完咗呢一段咧嗰啲宗徒釋放之後咧，個教會都係聚喺一齊，我哋都係喺一次都會見到呢一個啦。就係你當時咧喺祈禱之中都係求天主咧，請你咧就係注意佢哋嘅恐嚇同埋咧就賜你哋僕人。以絕大的膽量呢個字都係幾個字之後都會出現首先都係嗰啲公議會都係留意佢哋係向天主都係一陣間都係祈禱，有個膽量就宣講你嘅真道。之後咧佢哋都祈禱完啦，就係個地方都有個大地震，就個聖神都墜落嚟啦。個結束咧個大膽地宣講天主嘅真道，都2次咧就啱啱見到佢哋都留意個膽量，但係咧最求天主賜俾佢哋啦，因為咧就淨係有個恐嚇都唔容易啦，咁多人咧都係就住佢哋啦。就都係斥責佢哋都冇咁講啦，但係繼續有天主嘅力量去大膽咁樣就向大家都係宣傳福音但係呢一個咧就都可以睇到咧，就呢個
説話咧，就好多時都會出現啊。呢個我用嘅就係宗徒大事錄嘅最後一個章節啊。點樣咧？係雖然當時咧係他就係保羅啊，佢喺羅馬係坐監，但係咧就係個天主嘅説話非常自由，就都係沒有人禁止啊。所以咧呢個係膽量咧，就都係個説話，天主嘅説話就自然都會出嚟最都有自己嘅能力去繼續啊。我哋咧就可以睇到好多其他係福音裏邊咧，耶穌咧就都係話當時咧都有多到人都會拉住你都去到會堂咧，就都係個君王係個管長啦，同埋都係個君王咧或者其他嘅人物咧前邊咧都係甚至都俾鞭打咧但係咧就你哋咧就都唔需要諗都係講啲乜，就當時有聖神都會帶領你哋係講啲乜嘢。其實咧就如果你哋有參與今日嘅彌撒，都有馬竇福音都有一樣嘅字啦甚至咧都可以諗起咧就係琴日嘅我哋係中國所紀念嘅慶日啦，就都係為所有嘅中華嘅殉道者為佢哋紀念佢哋啦，所以都係好配合啦。呢一個當時都初期教會所面對咧，我哋現代咧呢幾日就係無論就係教會紀念咧，係琴日咧或者今日嘅福音都可以相遇咧，就係去同一嘅天主嘅説話或者咧都有耶穌咧就係面對個死亡之前都有提醒佢哋啦。好似咧一陣間同我都係會拉住我啦，去到係公會議啦，或者係總督前邊咧被審判咧，你哋都會係一樣但係咧就要記得呢一件事咧係一個機會為我作見證所以咧就係伯多祿咧同埋若望都係記得翻耶穌呢一句説話咧，都係無論點受啲乜嘢嘅迫害啦，但係都係繼續為耶穌作見證咧，一陣間都係聽到佢哋嘅説話或者咧呢個膽量咧就都係幫我哋咧就係提翻就係其他咧係呢個係其中一個有好多咧就係聖保羅咧就係點樣表達咧有個能力啦，就都係唔可以為福音咧係維持咧，就甚至都唔講嘢我咧就係要依賴天主嘅大能，為福音同我共受勞苦就鼓勵咧戴茂德咧一個朋友留咗俾一個團體做個主教咧，就都係繼續都唔會就係好似咧咁有次咧都唔夠膽講咧咁樣都要繼續為耶穌基督作見證所以咧就係甚至咧都係睇到佢哋都係咁好係講關於聖經啦，點可以講啦？佢哋都係冇學神學啦，冇都係修院，我哋可以話都有學哲學、神學啦咁樣。佢哋冇乜讀書如果係咧，係同我哋一齊，但係咧佢冇讀過書，佢都係漁夫漁夫都唔係表得到咧，佢哋唔識得寫或者讀啦或者數學呢啲基本，因為有生意咧一定都係基本都係識得，但係咧佢哋都係淨係會堂都要參與每一
同其他一齊安息日又聽下係天主嘅説話咗咁多冇好似喺呢度收集所有嘅經師或者係所有嘅詩集等等，佢都有讀過書，都有知道甚至點樣去你夠膽都係同我講嘢啦好似咧，如果我哋諗一個平信徒去到同教宗你講得唔啱啊，因為都係都有啲奇怪啦。但係其實咧，教會歷史咧都有試過聖方濟咧都有去到羅馬嘅時候咧，都交俾佢咧，佢都新嘅修會佢哋嘅規律咧，就個教宗都話都奇怪呢啲嘢咧，就話其實咧就係福音裏邊咧我都所見到嘅或者咧係另外一個咧就係附近一個女士佢都係聖 Catherine 中文唔記得，我有睇點樣翻譯啦，但係都唔記得。聖 Catherine 咧 of Siena 咧就一個城市，都係西都附近佢都係100年差唔多聖方濟之後寫一封信俾教宗，佢都好驚走咗去到法國，叫佢你翻嚟啦翻去到羅馬咁樣一個平信徒就都可以夠膽都係教，甚至都係教宗所以咧呢個夠膽咧係甚至佢哋都冇讀過書咧，但係咧其實咧以前耶穌都係有遇到一樣嘅反應啦。有一次咧，佢係耶路撒冷過節嘅時候咧，佢係聖殿就教訓啲人但係教訓啲人咧嘅時候咧，啲猶太人聽到佢咧就都係呢個人咧就冇讀過書啦點樣都係咁樣都係認識過聖經啦所以都係耶穌都係一樣，同啲門徒都係一樣嘅反應所以佢哋嘅反應咧就係都係呢一個十分驚訝十分驚訝咧有好多時咧都係見到係福音裏邊都係耶穌都舉行啲奇蹟嘅時候咧，就都係呢度驚訝就有啲特別嘅令到我個心到感情都有個回應啦應該令到我跟進，或者咧係因為對呢個感情有反對，有其他嘅意見咧，我都真係好絕對都係反對，好努力試下反對，好似呢一班人就係同嗰兩位宗徒係一樣所以都係身份驚訝，就都未必都係有個所以我信好多時都係耶穌裏邊都舉行啲奇蹟一啲人都話有天主賜俾我哋咁偉大嘅能力，多謝天主，感謝佢，讚美佢。但係咧有啲法利賽人同埋經師都話，其實佢用個魔鬼王嘅能力先至去驅魔，同一件事兩個反應一陣間我哋都會繼續睇呢個唔同嘅反應一陣間都有呢一句説話咧，就係佢哋咧就係認出佢哋有個特色，呢個夠膽都係因為同耶穌係一齊嘅同耶穌一齊咧係其中一個描寫個宗徒個門徒咧，我哋大家係點解我哋都做耶穌嘅門徒啦？因為我哋係同佢一齊先所以咧耶穌召叫啲門徒嘅時候咧，首先都係召叫佢哋咧，就係同佢一起，同佢一齊。呢個第一件事之後咧，派遣佢哋咧係宣傳福音。但係咧，第一個目的係要同佢哋一齊，因為咧同佢哋一齊先至咧可以變成同佢一樣。欲望咧就都係
由耶穌咧同佢哋講咧，你們都如果固守我嘅話咧，就確是我的門徒，也會認識真理，而真理必會使你們獲得自由。你哋聆聽我，因為同我一齊，所以咧就係認識個真理，就係認識我係真理。呢個咧就俾你哋得到個自由。咩嘅自由咧？可以任樣嘢都可以講咧，因為知道呢個係真嘅，所以可以講啦，唔需要定止啦。就呢個係嗰一份嘅講嘅自由，都唔係做任何嘢做嗰啲真嘅嘢。所以咧，如果呢一件事係真嘅，我都係繼續講，繼續作見證咧，為呢一件事。或者咧，就係前邊都要報福音啦，係嗰啲門徒咧都要同係耶穌外講個葡萄園、葡萄樹同埋葡萄籽都要係一齊。如果唔係咧，你哋做任何嘢都做唔到因為都係欲望福音都裏邊都所帶成嘅。好，而家咧就去到頭先就係開始講啦，以為都已經係到第14節啦，就係而家就去到而家咧就係、我哋都係集中喺呢兩位宗徒伯多祿、若望喺度，好似咧係我哋睇一出電影首先咧就係、收集書面就係呢兩個人，之後咧傳出嚟其實咧有另外一個人都係一齊就呢度咧就係表達路加都係好叻去寫嘢以前都冇講就而家都係有新個人都忽然間都有新個人都係出嚟加強呢兩位宗徒佢哋嘅作證佢都有棋子啦，就都係企唔到啦，行唔到啦。而家甚至係跳舞入聖殿咧，裏邊都讚美天主咧，就你點算咧？令到佢哋都係又都唔知點樣講點樣回應呢一件事所以咧就係呢個咧就淨係見到嗰兩個門徒喺嗰度嘅時候所以咧就係佢哋首先都離開個會院咧就見到咧就冇人喺中間咧，而家就係叫佢哋唔該離開，我哋都要裏邊都要傾下啦唔俾你哋聽我哋討論啲乜因為真係佢哋唔知點樣做啦。開始問呢個問題，對呢啲人可以做啲乜啦其實咧都係耶穌係差唔多係最尾若望福音啱啱舉行個拉匝祿復活咗佢之後，係最後一個好大嘅奇蹟。大家都知道拉匝祿復活咗，所以我哋都係可以點樣處理啦？呢個人一樣嘅問題，一樣嘅會議公議會都有問同一嘅問題。但係呢個問題咧，可以有兩個方向如果咧發生一件事，一個人都反省，就話我應該係做乜嘢？我應該係點樣回應？係一個正確嘅路啦。因為咧對一件事都係令到你點樣回應，你點樣都係回答，係你嘅行為咧，你嘅決定係點？但係呢個咧就係對這些人咧，同上咧就都係呢個世界有權柄嘅先至可以講點樣處理佢哋。我哋對佢哋都係點樣做，
點樣控制嘅時候，點可以控制？所以咧，就如果係改變有一件事為我係講啲乜，就開始為佢哋為他人咧，就係改變個思想，都好似變成進入呢啲有權柄嘅人，點可以控制他人，先至我達到我自己嘅目的。所以咧，兩個方向佢哋都有處理以色列佢哋都係公議會係要安排歸以色列個和平啦，所以都係要控制先至咁樣做咧，覺得可以得到個和平，好似耶穌一樣咧。如果我哋都唔會繼續咧，會令到個羅馬人都會嚟毀滅我哋，甚至我哋嘅國家人同埋個聖殿。佢哋唔知道係40年之後冇咁耐就都係羅馬人又嚟係毀滅以色列。而家我哋去到個當時有個聖殿嘅地方咧，完全都冇有回教嘅教堂喺度兩間所以咧，以色列人不斷都係行呢一件事咧，但係咧佢哋都係怕都有羅馬人嚟啦，殺咗耶穌。但係咧，無論點，有羅馬人又嚟又毀滅以色列呢一句説話咧，我都係 highlight 咗咧，就係令到佢哋同埋可能有時都係我哋對發生啲嘢咧，我哋嘅回答係點？佢哋咧就係睇到一件事現實嘅，有一個人行唔到，而家行得到，但係咧佢哋甚至咧想取消呢一件事，想否認個現實，想話都冇發生過想停下。所以我哋都可以見到好多次咧，就係聖經呢啲有權柄嘅人咧，試下停止耶穌或者係其他人呢個咧就係《若望福音》第9章，就個幔子睇唔到咧，就係復翻個司令之後咧，都係不斷都係訪問佢發生乜嘢咧，係呢個人都係點樣開翻你嘅眼光啦，就係等等所以咧就叫呢個人嚟首先都叫你光榮天主咧所以咧都為光榮天主係做乜嘢啦？就係我唔知道呢個人係罪人。其實咧可以改少少咧，你光榮天主咧可以咁講，不如咧都同大家講咧，我以前其實都唔係一個盲字啦，我都係淨係方便，都係個門口可以係黑錢，就但係其實唔係你講呢一件事啦，大家都平安啦，咁樣想令到個現實去改變個現實，否認個現實之後咧都係做唔到啦，因為呢個人不斷都係講我喺出世嘅時候都係睇到嘢，但係呢個人都係又摸住又用啲眼都係又係我嘅眼上邊先至我洗就係睇到但係咧最尾都冇得其他嘢去講你係出世係罪惡之中，就都係教我哋啦，走啦出去冇得否認所以都係用自己嘅判斷你唔可以教訓我哋。我哋已經決定咗係呢一件事唔啱，就你
無論你講啲乜，都唔會改我嘅思想。其實我哋都唔係咁遠呢，同我哋有時有個方法去睇呢個世界。如果講一個係十誡裏邊其中一條咧，説謊，我哋點解都要説謊啦？因為都想改變個現實啦，係發生呢一件事，但係都話冇發生過，或者咧都有一啲唔同啦，誰都搞自己啦，係保護自己嘅利益啦，保護自己嘅生命等等。好似個會議或者有權柄嘅人，為都係保護自己個利益啦，就都係可以乜嘢都可以講，去反映個現實啦。或者咧，有時咧都係反映唔到個現實咧，可以改變佢。我唔知你哋有冇聽過呢個？以為我可能都唔係屬於呢個文化，但係可能都係中國咧都有其他嘅故事，我唔識啦。就好似一個啦，呢個故事咧就係講咧，有一次咧個狐狸見到一個葡萄就好靚啦，但係咧呢個葡萄咧就都係架上邊係高高地噶嘛，所以咧佢下邊咧哇好靚，好想食啦，所以開始跳下想攞咧，就係都係好高，攞唔到。之後最尾知唔知係講乜嘢？其實咧未熟啦，都唔中意咧，其實咧都唔想食啦，就走。得唔到啲嘢咧，就都係改變個現實。甚至我想咧，係因為我得唔到啦，所以我都係改變個現實，改變自己個心態係好特別咧。呢個故事咧就係好多時我哋都係真係咁樣做。好，我哋都係繼續啦。所以咧佢哋都係開會咧就都話可以做啲乜啦。所以咧第一件事咧就都可以嚇佢哋啦。恐嚇佢哋，所以咧就係唔會係耶穌嘅名都係繼續講呢個字咧或者呢個態度咧係呢一段都係3次會出現不斷都係強調，所以好大嘅壓力啦，俾嗰啲宗徒啦3次嘅出現咧就係呢啲有個章節都話俾大家知就唔俾佢哋咧就係。因呢個名啦，係耶穌嘅名係講呢個咧就唔係因為都唔俾佢哋係講耶穌呢個名字唔可以就係講呢個人佢所做所舉行咧所講嘅，唔可以任何説話如果唔繼續講説話咧，當冇發生嘅。你唔會傳落去咧，冇人知道冇人知道咧，就到慢慢都會停啦所以都係停止佢哋，都係唔會講嘢關於耶穌基督。所以咧叫佢哋咧出嚟啦，所以都係佢哋出嚟啦，就多呢個係第二次咧，就嚴令佢哋絕對不可再因耶穌的名發言施教，好強呢一句説話啦其實咧就係佢哋都係繼續啦，所以咧係下一章第5章咧，我哋都會見到啦其實咧就係繼續所以都係佢哋都私下就係下一章都係同佢哋用同一句説話啦，就係都開始咧就係判斷嘅時候咧，就都係我哋咧以前都係依賴你哋啦，就都唔可以用呢個名字同大家講噶所以都係第一次都係依賴佢哋，就拉住佢哋第二次第5章咧，第二次咧就都話我哋同你哋講咗啦所以都係私下
但係唔係淨係試下同佢哋講咧，一陣間都係留意，唔係淨係講第二次第5章嘅時候，伯多祿同埋若望開始同佢哋講個回應，回答佢哋咧就係呢個好特別啦。以前咧係淨係伯多祿係回應解釋點解佢哋嘅權柄喺邊度嚟嘅，係因為好似係個先知個拒絕嘅石頭變成個屋企嘅角啦，係靠呢個石頭就係耶穌基督，就我哋都係腳下呢個奇蹟啦。係當時咧講呢一個講座啦，就係淨係伯多祿，但係而家咧就好特別。伯多祿同埋若望表達咧，好似係成個教會同一個聲音，都係講呢啲好強嘅回應，真係好強，令到佢哋咧就好尷尬，都唔知點樣答啦。就提醒佢哋聆聽天主啦，或者聆聽你哋啦。邊個啱啊？你哋判斷，你哋叻過我啦。就你哋係可以判斷。啱啱就係第2次被拉嘅時候咧，伯多祿都有同一嘅回應。所以再多一次咧提醒佢哋啦，我哋都係聆聽天主啦，其實唔需要聆聽人哋。但係呢一句説話咧，都唔係淨係一個真係都有基督徒啦，或者都係猶太人可以咁講啦。我哋可以去翻都係希臘嘅文化，兩個好出名嘅哲學家索格拉底、柏拉圖，就係寫關於佢嘅事咧喺身邊嘅時候咧，都係同大家講。雅典人啊，我是你們嘅朋友同埋居民，但係咧，我竟服從天主，而不是你們。一個可以話都冇信仰，但係都未認識猶太人，但係咧一個跟住個心裏邊嘅真理、個良心，識得講呢一句説話。一個好大嘅榜樣之後咧都為可以話殉道又係都為自己個真理都係被人殺害。同時咧就係我哋可以睇到以前喺教約嘅時候咧，有一個家庭馬加伯有2本書喺嗰度。當時咧就係耶穌差唔多200年前多少少希臘嘅軍隊去戰勝統治以色列嘅時候，想改變所有係以色列有嘅文化，甚至佢哋嘅宗教有一班人佢都反對，甚至逐一個就係犧牲殉道。自己係有2本書係點樣？佢哋願意聆聽天主嘅説話多過聆聽人嘅説話，為呢一件事都係咩嘅效果啦？就咩嘅回應啦，甚至係死亡願意接受，好似宗徒都係一樣。呢一句説話咧，就係在天主前乜嘢係合理乜嘢係合理啦，乜嘢係正確啦，乜嘢係公正，乜嘢係公義就都係為呢一件事，我哋都係作見證。聖保羅咧喺羅馬人書上邊咧，啱啱開始咧就係最終叫最後一句説話。他們義不義，亦在了真理。就個真理都唔重要，個現實唔重要，就都可以
就唔聽啊，又呢度係不公義嘅啊，就都每一次我哋都否認個現實係唔公義嘅，或者咧係哥林多人後書都係差唔多係最尾咧就係講關於個對真理嘅關係啊，係大能擁護真理啊，有個危機可以咁樣做啊。伯多祿同埋若望佢哋都係講，首先都係呢個試下就係令到所有嘅公義就真係越嚟越多，佢哋都唔知點樣回應啊，唔知點樣做，因為咧佢哋都又發生一件事，所以佢哋都反映有呢一班人都係回應天主嘅旨意啊，其實都有個正確啦，確實有個人都企喺度啦啊，所以咧就唔知點樣做啦啊，所以咧到個結束啦，佢哋話個心裏邊有個火，我無論點我都要講啊，都唔可以唔講，係兩個筆喺度好強啦，唔可以唔講我所見所聞。呢度咧就都有好多係福音或者教約咧，我都有幾個都係喺嗰度。首先咧就係揀一個咧，因為咧呢個唔可以咧就唔講咧。其實咧就係唔係即刻有啲門徒有咁樣嘅反應啊？就當時喺呢度講咧，就耶穌復活個夜晚，啱啱個啱麻窩着就翻嚟同嗰啲門徒宣講，就我哋又見耶穌啦。伯多祿話我都有見咧，好開心啊，都有復活咗咧，真嘅係。耶穌嘅出現，知道個反應係點，就係都有害怕，同埋覺得有鬼神。頭先就好開心，都話有見佢，都有出現，又點啊？所以咧都不斷都係中途裏邊都唔係個順德，唔係個穩定嘅，由聖神降臨之下。都可以夠膽同大家係宣講，但係以前都係不斷都係唔係咁肯定啊。同埋咧就係呢個唔可以唔講咧，就我哋都係睇到其中一個先知為宣講天主嘅説話咧，佢都係俾人殺害者勒米亞啦，佢都話咧。都唔會講啦，唔會講佢啦，唔會諗佢啦。但係咧，我個心中有一個火佢不斷都係燃燒有呢個火咧，甚至都係骨髓裏邊嘅，就升個身體所以咧，我唔可以抑制，都唔可以停止，都要繼續為佢宣講，無論點但係都係到當時咧就係耶勒米亞咧嗰時刻都係見到大家都反對唔停，都想叫我殺死停啦，但係我個心裏邊有個火，我唔可以停好靚或者咧係聖保羅咧就係哥林多人前書咧就係表達呢個心我若傳福音，原是我什麼可誇耀的，因為這是我不得已的事。我亦不傳福音，我就有禍了。所以都有個火裏邊都係不斷都係傳福音，同當時個初期教會都係一樣。或者咧係有另外一個
門徒就其中一個，除咗伯多祿咧，若望同公議會都講咧，就係佢將來都會寫個第一書信裏邊咧，就佢都有講，我將所見所聞的全部給你們，係開始嘅呢一件事，係都係需要同你哋分享，都唔可以停留喺個心裏邊。所以咧，我哋都係去到差唔多個結束啦。有嗰啲公會議咧，都唔知點樣都回應啦。所以都係第三次咧，佢哋都係嚴厲佢哋咧，都唔會講啦。但係咧，找唔到係個藉口來處罰他們，因為你個法律都唔俾佢哋，希望可以打下佢啦。但係法律都話第一次淨係都要傾定佢，就係要佢都唔係咁樣做。但係咧，第二次佢哋被拉嘅時候，釋放之前就都係被鞭打。所以都第一個有個機會咧，就希望佢哋都係第二次都能夠都聆聽我哋啦。呢個差唔多個結束咧，就都係幾好。釋放佢哋嘅時候咧，又釋放，因為都係大眾都係光榮天主所發生嘅事。呢度咧就有好多次咧，就係因為耶穌都係舉行啲奇蹟啦，有啲人都係十分驚奇並光榮天主，呢個係其中一個。一個都係一樣茄子，有嗰啲人都係帶領被耶穌係舉行個奇蹟啦，就之後都係啲人都係一樣嘅回應，有光榮天主。公議會有冇光榮天主當時咧？冇，淨係反對，因為有自己嘅意見咧，都冇識得留意係發生乜嘢。呢一個發生乜嘢都應該都係詢問佢，我應該所信嘅，我一生都所相信嘅，係咪都要改變呢？會唔會呢啲係正確嘅，但係天主賜俾我都唔需要改。好多時令到個現實去改變我哋嘅思想，更加多係跟住天主。我哋去到個結束咧，就見到咧呢個人就多一次咧，就係中途講嘢，但係去翻個有個證明佢哋舉行呢個奇蹟一個茄子咧，有40多歲，表達到咧就40多年有人帶領佢去到個美門喺嗰度，可以問啲人去乞錢。40年咁多坐喺公會議嘅會員，大家都有見佢，大家都知道係點樣嘅情況，所以你唔可以講否認。大家都有見咁多年佢企喺度，朝頭早有屋企人帶佢係坐喺度，夜晚都帶領佢走所以都係要個為加強，多一次為加強個事實係點樣，你哋會否認啦，係你哋嘅問題。我哋咧就係繼續為真理作見證好最尾咧就都會見到係有啲問題俾你哋可以反省啦，都可以睇到下自己啦，係點樣對個領導自己唔舒服，得唔到個利益，係不斷都係保護自己啦，想改變個現實啦，或者都為耶穌係作見證咧，好似到佢哋有個火裏邊都係繼續為耶穌分享就都係表達到我個一生係屬於佢，但係都話屬於佢，我要首先係同佢一齊，
所以咧都有冇啲時間咧，好似今晚都係聆聽佢説話咧，其他時間可以同耶穌一齊咧我哋都可以結束呢個今晚同啲宗徒一齊嘅路程啦。我哋將所有嘅意向咧，所明白咧，或者都係未明白，或者有明白，但係都未有能力去做咧。求聖母瑪利亞為我哋轉求，求佢咧就都為我哋祈禱。萬福瑪利亞，你充滿聖寵，主與你同在，你在受讚頌。你的親子耶穌動手讚頌，天主聖母瑪利亞，求你現在和我們臨終時，為我們罪人祈求天主。阿們。願主與你們同在，與你的心靈同在。願全能的天主、聖父、聖子、聖神降福你們。阿們。我哋結束咧就係、見到啲宗徒伯多祿若望點樣都係傳福音有夠膽同一班人都係講關於耶穌同埋為佢作見證啦。我哋都係同佢哋一齊求天主賜俾同一嘅福。多謝大家聆聽，平安回家，晚安。